一直要考慮到珠海洋房嘅朋友呢，今次你就真係要睇過嚟啦。呢套洋房呢，舊年都仲要賣到成300幾萬嘅，而家直接200萬出頭就可以買低啦。望出嘅景觀呢，就係公園景觀同埋河景，真係好靚啊！配套呢都好完善，呢邊呢就係幼稚園同埋醫院嚟噶啦。呢套單位呢係10層高嘅洋房，一梯2戶嘅精裝現樓。你見到嘅呢啲呢就係交樓標準嚟噶啦。今日買過嚟，聽日就可以安排入住啊！首期呢講緊都係俾30零萬，月供講緊呢幾千蚊就可以上車啦。獨梯獨戶嘅過翻嚟呢，嗱，成個小區都係呢啲小高層嘅設計，全部都係現樓嚟嘅，30零萬首期，月供幾千蚊就可以擁有。而且隔離呢就係我哋全個區域入邊最大嘅酒樓嚟嘅。去到華發商都呢，講緊你揸車呢都係10分鐘時間就可以到噶啦。呢啲洋房係其他小高層俾唔到你噶，主人房呢都帶埋套廁，預留埋晒呢啲咁嘅衣帽間個位俾你噶啦。望出嘅景觀呢，亦都係無遮擋嘅呢啲公園嘅景觀同埋河景啊！而家總價200萬就可以喺珠海買到呢啲咁靚嘅洋房啊！你有興趣嘅，下方留言俾資料你睇睇。